應該係超出咗我嘅預期嘅因為呢一次使用嘅基本都係比較環保嘅材料啦，甚至超過歐洲標準啦。咁樣我哋情況咧就會係裝完之後會即時入住嘅。咁好感謝胡生咧，借咗呢個單位咧，俾我哋影翻咧我哋設計裝修後個靚相啦。我想問胡生，你咧係點樣認識我哋品味空間 Taste Interior Design 嘅咧？其實亦都係好偶然嘅機會啦，就喺網上邊去搜索一啲全屋定製嘅一啲即係方案嘅解決供應商啦咁樣。咁都睇翻貴公司喺呢個行業當中亦都有好多成功嘅案例啦，而且嗰個風格同埋客戶嘅口碑咧亦都相當之唔錯啦，所以我哋就咁樣去嘗試啦。我哋想問胡生咧，通常我哋室內裝修設通常咧女主人嚟處理呢件事嘅咧，作為一位男士，你點解今次咧會親自嚟設計自己嘅單位咧？因為我本身又係學設計出身啦，同埋咧就對屋企嘅使用啊，包括呢個色彩嘅用料啊，都會有自己嘅一啲諗法啦。咁所以喺呢個過程中咧，一般都係由我嚟主導嘅。都係設計師嚟嘅，胡生。想問今次嘅設計入邊咧，你最滿意嘅係邊一部分咧？應該講係主人房啦，因為香港嘅屋啦，大家知啦，即係空間會比較細啲。喺有限嘅空間當中，點樣去使得我哋嘅日常起居嘅功能同埋嗰個視覺效果都可以有個 balance，其實係唔容易嘅。咁就針對呢個戶型啊、房間嘅尺寸同埋呢個功能上邊嘅設計咧，我覺得設計師係用咗好多心機嘅，係一啲好細微嘅收口位啊，包括一啲功能嘅呢個安排上邊咧，係用咗好多心機，咁使得嗰個效果出到嚟係第一實用之餘咧，又唔會覺得冇咗一種設計嘅 feel 出嚟所以係 balance 得好好咯。咁咧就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呢間屋嘅功能咧？見到啲櫃入邊咧，有鏡喎，咁啲鏡呢啲方面咧係咪你提出嘅咧？係冇錯嘅，因為考慮到間屋嘅空間並唔係好大，咁所以希望通過一啲杯鏡啦，使得嗰個空間感係更加有個延伸度，同埋咧就將呢個氣氛咧就可以帶出嚟燈光嘅氛圍啊，包括一啲擺設嘅呢啲氛圍都可以帶到出嚟。係啊，可能咧呢塊鏡咧又可以令到個海景咧引入嘅。係冇錯，冇錯，係啦。我哋公司咧今次咧特別加入呢個小紅帽安全加固組件，咁咧呢樣嘢咧會唔會對你咧居住咧有更加安心同埋放心咧？講起呢點，我覺得都幾 surprise， 因為之前又冇遇到呢種咁樣嘅安全裝置俾到客戶嘅，咁我覺得就都好安心啦首先都感謝公司俾到呢啲咁樣嘅裝置俾到客戶咁想問咧，你會唔會向親戚朋友推薦我哋品味空間 Taste Interior Design 咧？當然啦，係啊，我覺得呢個成個過程係好愉快啦，同埋亦都俾到好超值嘅感覺俾我哋啦。即係無論個價錢如何，但係睇得到係用心去處理成個項目嘅。咁所以我覺得呢點係最緊要嘅。咁我一定會喺我身邊嘅朋友當中去推薦。無論新樓定係舊居翻新，而你對我哋嘅室內設計作品有興趣嘅話，歡迎進一步向我哋品味空間 Taste Interior Design 嘅設計顧問查詢。我哋嘅室內設計顧問都想聽聽你所想。